驚水係因為細個爭啲浸死。我細個其實識游水嘅，咁但係跟住咧有一次就游下水咧，我阿哥咧就將我撳喺個水底嗰度，唔俾我翻上嚟。跟住就係好似係個救生員救翻我上嚟。我唔知啊，我問下佢。佢好搞笑㗎，佢之前細個咧，就我 BB 嗰陣時咧。佢都7歲8歲㗎，佢就會一嘢，我嗰陣時瞓喺張床度啦 BB， 佢一嘢跳上嚟就砸喺我個身上面就扮飛機，跟住咧我哋去食飯咧，食嗰啲鐵板咧，佢又會捉我隻手擺落去塊鐵板度，我唔知咩，但係我哋而家關係 OK 嘅，即係冇乜嘢，但係我理解唔到點解佢咁做，我揾一問下，我過2日食飯問下佢，安排佢睇到晚乜嘢，跟住問下佢。好耐之前，好細個啦嗰陣時，咁跟住游水，咁中學你一定要考游水噶嘛，咁你又驚水喎，咁點解就跳落去？因為我唔可以換氣，我一換氣我就一喐，好似就個頭咧唔同咗 position， 我就會 panic 驚，跟住就會沉落水底嘅。咁我嗰陣時係閉氣游晒成個堂㗎，中學嗰陣時，但係自此之後我就冇再落過水，即係應付完之後就冇再。唔得啊！而係嗰個環境，即係俾水，即係我未至於去到我沖涼都驚嗰種程度嘅。但係你要我喺一個全部都係水包住你嘅環境，我就唔得。我浸浴都唔可以浸太高，講真。係啊，我日上去大都冇玩咁驚遊戲，因為我會嗰個心率會波動得好勁。大嘅飛機我唔驚。其實上次有一次團中有拍到小型飛機，嗰個其實都硬住頭皮玩嘅，因為上到去其實係有唔舒服嘅咁樣。咁但係拍攝嘅時候，咁節目組又叫你做呢樣，你又唔得嗰樣，你又玩唔到，咁又好似會好耽誤到人哋拍攝，咁所以就硬住頭皮又上去咯。即係第時你嘅另一半話：我哋要個水底婚禮，咁你點？水玩到咁樣，潛喺潛艇入邊得唔得？即係頂着，唔使潛落去，即係個人哋夜晚嘅海仲可怕。我係真係會有少少，如果你夜晚掉我喺隻船度，然後漆黑一片，我會驚㗎。係，因為我會同埋遊輪我都唔係好敢玩嘅，即係人哋嗰啲遊輪旅行，因為你會想像一啲壞事情發生㗎嘛。咁大家都識游水，我唔識游水，你就唔好去一啲冇陸地嘅地方。係咁海嘯咧，海嘯係我即死，真係弊啦，即係真係弊，因為水真係我諗唔到有啲咩解決方法而家，即係除咗真係上去啲山上邊睇下會唔會避得開。海嘯嘅時候仲送水泡俾我，大家留翻俾自己啦。有冇辦法根治啊？你講怕水呢樣嘢，暫時未知，到揾到方法嗰刻話你知。